屌，冇興趣上呢班喎，我要上啲係極高班先啱我身份噶嘛。係啊，我用拉卡嘅喎，好表現自己㗎。最緊要影完之後要寫拉卡邊部相機限定版。呢個係指定動作嚟㗎，你唔係今日先知係嘛？You know my name. I'm Cody. People call me Cody. 我一介紹多次啦。咁我叫我自己做職業嘅攝影愛好者嘅，係啦。攝影係我職業嚟嘅，係我嘅職業。OK， 你係我以前做新聞嘅，影新聞，影新聞啦，影靜態新聞啦，突發新聞啦，體育啦，財經啦，法庭。除咗娛樂比較少影啲，其他都影晒。因為你冇影娛樂嘅，同啲娛樂圈。哦，因為以前我哋報館比較大嘅。娛樂其實係另一個叫娛樂新聞嘅攝影部嘅。哦，呢個都幾大喎。其實娛樂有另一個範疇，因為你又要追星啊，要清楚啲星嘅樣啊嗰啲，其實都係難度好高嘅都。即都係一個另一種新聞咯。即可能娛樂新聞少啲啦，突發性嘅少啲啦，但係佢哋係另一個思維咯，即另一樣嘢。突發新聞可能你坐日喺個車度都冇嘢做啊，悶餐死啊！或者係等你食飯嘅時候先嚟啊，咁樣咯，成日都係。係啊，所以以前啲老一輩，即係我嘅前輩啦，就話咩做記者係鐵腳馬眼神仙肚係 feel 到啊！係我聽過，好神仙肚真係攞你命真係，你未食或者食下咧，你要走動係。好辛苦啊！肚痛啊，盲腸又痛。咁好彩嗰陣後生嘅，肚一痛咪冇事啊！依家你個咁走，哇！我唞3日啦，大佬。即係當年你係用菲林嚟去拍。係啊，我入行嘅時候就係菲林嘅末代啦，你當。係。幾年後都開始用數碼。跟住6、7、8年後到就已經開始，因為數碼發展得好快。係。我好清楚我個年代就係 Canon EOS 嘅年代啦。係，即係佢由菲林至到數碼轉變，我好清楚，因為我係用家。唔係你唔係 Nikon 咩 ？Nikon 就係我想當年做呢個業餘攝影愛好者嘅時候用嘅。哦，因為專業嘅環境之下就係用 Canon。應該咁講，我又好怕人哋用專業呢個字嘅。嗱，唔係可以分享下笑料嘅，我可以講職業，因為職業我真係翻工鬥人工，咁職業係好合理。係職業 OK。專業啊，點解唔係咁中意？因為一就係攝影冇專業嘅，冇專業認可嘅。你唔同律師、醫生嗰啲可以有個專業認可資格，你可以根據年資你收幾錢行1個鐘咁樣啊。係啊。攝影冇噶，我影20年就可以收你100蚊個鐘，我影3年我就可以收你500蚊個鐘，咁冇關係。即係只要講肯俾嘅啫，你冇一個核對核准認可啊，所以我只可以話自己係一個職業咯，專業就因為攝影實在太多嘢，我自己都未學唔晒。同埋專業咧就通常係我老細串我嘅時候用啊嘛。哇，咁簡單你影唔到啊？專業噶嘛你，咁你就好尷尬啊！所以一聽到就比較反感嘅。哇，專業㗎嘛你，搞唔掂啊！通常攞嚟串你嘅呢個字，唔係攞嚟叫你啊，唔係稱呼你啊。菲林，哇！你要帶幾多筒？長期都帶住幾多筒相喺個身上邊㗎？基本上都10筒8筒，10筒啦，起碼10筒㗎啦，冇咩做都10筒㗎啦。有大新聞咪20、30筒咯。咁即係你長期預備好都要係10幾20筒喺上身㗎喎。同埋起碼要有2個感光度咯。即係 ISO，即係400同埋800。400同800最基本，100就唔會用㗎啦。係正常。除非影娛樂、影人、影靚女咁啊唔同。咁嗱，嗰另一樣嘢。慢慢啊，你唔夠光唔緊要，我哋有腳架咁樣就得啦。新聞就唔得啦。你係咪落閃㗎嗰陣時？睇環境啊！睇環境都。因為其實背光呢個詞語，如果你話呢一張背光咧，可能喺我個腦諗到，可能喺我腦諗到好多個影像出嚟㗎啦，即係好多環境都會背光。其實有啲唔覺嘅環境，你背咗都唔知啊咁樣咯。所以閃光燈都長期準備嘅，一定要啊！電都好麻煩啊，回電都好麻煩，真係。點樣電？嗰陣時係咪有啲好嘅電啊？啲回電啊？
尤其突發新聞，可能你影嘅距離係受限制嘅時候，更加麻煩咯。係 OK。即係你個 moment 唔影定影，你要諗清楚，因為影完之後回唔到電，你見到都冇用嘅，再有都冇用。哦，即係冇得好似而家嘅數碼咁樣落嚟推高。哇！數碼城簡直係虛擬到，我覺得好幸福啊！數碼真係眼見唔到都影到啊！24,800啊，唔係，依家好似我啲後輩都中意用 Auto ISO 嘅。Auto ISO 係。我成日笑佢哋嘅，喂，唔好 Auto ISO 啦，你都唔知你對光暗都。喂，但係職業啊嘛，唔係興趣啊嘛，興趣就話乜嘢都 M 到啫。都唔係。影到。係。如果唔係嘅話咧，翻到公司咁當然啦，老細捽啊。咁可能 Auto ISO 對於佢嚟講輕鬆啲咯，但係可能你話傳統又好，或者係以前用影開菲林，我硬係會追求質素先，最基本㗎啦。而呢個質素最低限度嚟講嘅質素，影到最好，用到嗰個光暗最低嘅 ISO 啦，咁樣啦。同埋你加咗一個係愛好嘛，攝影愛好嘛，所以咪你有個要求喺度咯。同埋愛好可以一世啦，職業唔可以，職業退休㗎嘛。職業退休咁樣。喂，咁你嗰時係用黑白多啊，定話彩色多啊？我嘅上一代咧就係黑白尾彩色頭㗎啦。我嘅上一代我就全彩色㗎啦。你全彩色？嗰陣時富士菲林好靚嘅真係，好可惜。係。order 可能貴咧，定唔知點解公司就好少用 order。咁其實係啲菲林同埋啲相機係公司 provide 嘅。係。即係全部都。因為我哋要買頂級。係。一般人係買唔到啊嗰啲。你尤其是開頭嘅數碼，哇誇張咯！點解幾廿萬一部？你唔可以自己出咧？咁啊係。係啊。不神奇，點解我見過啲人講話係，喂做記者嘅話咧係要自己買相機嘅。有啲報館其他報館要咯。哦。我做緊報館就比較好啲咯。哦。咁同埋多數入得呢行，一定有自己相機先嘅。你唔會攝影愛好者走去就係報，即係走去。但係普羅大眾嘅話，即係走去見工，跟住人哋請你㗎，咁你相機冇人哋唔會請你㗎嘛。即係你唔識影㗎嘛，咁你點會請你啊？咁如何入行咧？我又真係想知。我嗰陣時好笑啊！我嗰陣時就自尊心爆棚嘅後生，你知啦，係咪先？係啊。就咁見當時嘅公司有個廣告，我就去自薦啦。非咗乜嘢？有咩經驗啊？冇啊，零啊。零經驗。總之係講我同佢講我影相好勁啊，咁你請我咯，好好笑，我諗喺度好笑。不過都真係呢啲青春做到嘅。我拎我幫我即係後生之前女朋友，即係後生啊，有女朋友仔㗎嘛。我拎嗰啲相去見工咯，但係見新聞啊。你影你女友嘅相俾佢睇。係啦。我都覺得好笑，而家諗翻都係唔錯嘅回憶啊！幾得意喎，其實。咁我當年唯一嘅經驗就係做咗好似1-2年嘅嗰啲1小時沖印啊！我仲記得嗰陣時係百老匯仲有㗎嘛。百老匯啊，係啊，嗰陣時有㗎嗰陣時。百老匯。依家冇啦，依家應該取消啦。我入行嗰陣時後期啦，好多師傅都轉咗做 sales 啦。即係90年代嗰陣時。係啊，好多百老匯嘅沖印師傅轉行做 sales， 我係嗰陣時入行㗎啦。我又唔中意做 sales， 我又唔中意講嘢。除咗講攝影啦，除咗講攝影我講一日都唔停。講其他有冇咩興趣？喂，咁樣你喺嗰個職場入邊有啲咩趣事發生啊？嗰陣時有個好笑嘅，唔知我都希望我講嗰個 camman 都睇到，係啦。咁咧就係話説咧，就當時咧就去做一個踢爆古仔。踢爆古仔。係啦，踢爆即係呢個麻煩，即係硬嘢嚟嘅。OK。咁就係講嗰個事主，我唔記得咗係報咗啲咩學唱歌、學講，即係總之學啲嘢啦。係。咁俾人收咗幾皮嘢。係。咁啊，擺明係咩啦？係。即係幾皮嘢學唱歌。最慘係冇嘢學啊嘛，你唔係揾名師教佢，咁啊去踢爆嘅。
咁啊上到去咧，就之前同嗰個記者 camman 就係3個啊，come 好咗，就係當個記者問呢句嘢，我應該同個 camman 一齊拎起相機影相，硬邦邦喺面前影佢，係啊，佢有啲咩？即係兜面啦，係啊，即係喺嗱我唔知真假啦，咁當然係嗰陣時個事主嘅角度就係呃人啊嘛，係啊，咁我哋咪踢爆咯，即係直擊啦，當係咁啊，要喺嗰個人即係可能對話，跟住咧講我就影你啦咁樣，即係總之好尷尬嘅影嗰下一定，就講好咗個記者呢個暗號，我攝影嘅同個 camman 一齊拎起個機，咁咧就我雖然高即係算唔矮嘅，我就但係好瘦蜢蜢嘅，就揾一個咧就再高大啲嘅 camman 咁樣啊，貨啲嘅即係唔乜都睇得嚇咁樣，咁我插定閃燈，話明要影到啊嘛係咪？我記得就係咁近距離嘅啫，個記者喺度，我喺度，個當事人喺度，我哋企喺度，個 camman 好似企喺隔離嘅，就即係質問緊佢，喂，你點樣收咗我幾皮嘢嚇？大佬冇唱歌學，揾笨啊，揾我笨啊，呃人啊咁樣。一有暗號就嚟了啦！我唔記得暗號係講咩㗎啦，個暗號一嚟，咁我就拎佢食嘅，插咁樣，兜兩閃，咁啊揦嘢啦！個 camman 咧就冇咁樣做，但係你嘅歌，睇我歌，佢條友仔咧，即係依家就算啦，嬲唔嬲就嚇。佢條友仔咧就靜靜雞開機，即係佢靜靜雞開 cam。我就兜面講明一齊兜面影啊！你個細啲勁啲啊，係咪先？起碼即係好似幾個人咁樣一嘢打嘢啊，係嘛？咁啊尷尬啦！跟住咧，嗰度啲人咧就推我啦。哇！得你咁樣咁行啊嘛，大佬閃晒燈咁樣影我，型喎嚇！心諗哇，個個都追住你咯。係啊，阿 camman 最慘係咩咧？佢側邊偷影啊嘛，都俾人見到嗰下蝕啊！見唔到都話可以睇到我俾人推啊！俾人見到偷影，一樣係俾人話啊！咁點解你唔一齊影咧？佢係咪覺得係偷影成個過程話過癮啲？但係講到明唔係啊嘛，跟劇本啊師傅，大佬啊！唔係，因為佢上到去嗰地方都係嗰啲，可能係啲即係都唔係正當人家㗎啦，睇到佢嗰啲地方，所以佢熟咯，我估係。仲要困獸鬥嚟啊嘛，去人哋公司啊嘛，拉閘放狗。咪係咯，好彩我哋個記者即係我哋記者好撐得嘅，好彩佢啫，即係佢話你再搞我服裝我報警啊咁樣，即係搞到好大先肯停，後尾都報警。最慘係咩？就係推我嗰個人咧，大肚婆嚟嘅，我又唔可以掂佢喎。即係你唔可以自然反應都驚係啊！哇！我真係係啊，係咁俾人推啦。佢大肚，我點踢你？我掂一下你瞓喺度，我咪企喺度。即係好慘啊！我嗰個遭遇係好尷尬。我當年跟住咧，佢就好快就揾咗2個大隻佬衝入嚟，所以我哋記者撐到啦，即係撐到。你唔好搞我哋同事啊！我報警啊咁先，好彩冇事啊。cam 咧用咩 cam 啊？即係你話相機？唔係，其實我哋直接大機㗎啦，拎住啫嘛。咁佢都拎住個 cam 啫嘛。你咪拎你係咪你唔係我哋細部少少啦？即係總之唔係偷影㗎啦。總之一定係一拎起就要即係影㗎啦。OK，即係都係成個。即係正常拎去影嘢嘅機啦，係啦。咁你話諗法幾好玩嘅，即係有呢啲遭遇係嚇職業啊嘛，呢啲咪職業啦。咁有冇出街啊？個新聞出咗，睇到我俾人。睇到我影啦，係睇到無啦啦講下嘢，咁樣啦。你落埋閃添喎，其實。確保有啊嘛。嗰時你用數碼機，係喎，嗰個年代推高 ISO 都冇乜用嗰陣時。嗰陣時數碼早期都係差啲嘅，多過400，所以更加要閃燈啦。係。同埋影咩都係，如果你要我咁當下影到一張相清晰唔喐。閃光燈係，就算菲林數碼都係閃光燈咁。Freeze 影像快過你嘅快門啦。係，咁係你係嗰陣時用開係 F 幾㗎？即係喺呢種環境 F8嘅，即係前清後清咁啊。11得啦，11都得，咁近。
我咁近影你，係，好樣衰喎，真係好唔係張相佢係完全未有反應嘅，即係佢未有反應，係佢淨未有反應。第一張係未有反應嘅，第二張有反應啊！咁樣望我閃啊嘛個閃光燈係回咗電都要幾秒啦。嚇，唔使。其實因為我距離近，個閃光燈輸出咪低咯，係啊，所以我可以用更加細嘅光圈，而所以確保回咗電。係啊，一定有。所以我咪要企到咁近咧，即係我由頭到尾我已經安排晒，我一定要企到咁近，我唔會遠影嘅。你成名作係第二樣嘢嚟嘅喎。唔好講成唔成名咧，咁啱影到啫。我都唔係咁想講下啦睇，我明，即係嗰個，個心理因素都咩嘅。但係都有記錄啦。其實即係真係發生過啊嘛。其實咁呢個都同大家分享下都好壞嘅。咁嗰個經歷就比頭先嗰啲就黑暗好多，對於我嚟講，即係頭先嗰啲開心好多啊！嗰啲我覺得，係我睇翻好好笑嘅，即係其實幾好笑嘅。咁嗰個經歷就係我影嘉利大廈嘅大火啦，頭版嗰張相啦，當年89年、98年，我唔記得咗啦。89年到。咁我入行都係幾年啫，我95年入行。咁係你喺，所以令到我自信心爆棚啊！嗰陣時都幾目中無人嘅，幾寸嘅都。因為上咗頭版，仲要有咁大嘅新聞，仲要係新仔。咁當年好多同事喺現場啊嘛，係所以其他同事都唔中意㗎，因為你影到佢哋你咩料啊？你即係咁咯。咩料唔咩料？咁你影到啊，大佬啊，係咪先？係嘅，咁但係佢覺得你啱入行，你可以做即係咁，你做新聞個個都想出頭版㗎啦。OK，又型又有型又威。你諗下，張報紙頭版寫住你個名全名，嗰張相仲出埋New York Times 啊，係咁啱嘅。即係你啲新仔，人哋梗係俾啲冇咩閒嘢你做㗎啦。即係話影俾你叫你影下啲附近環境啊，訓練下你咁樣嘅啫。咁啱嗰陣時，佐敦就大火，我仲記得我老細同我講：喂，叫你去佐敦啦，嘉利嗰度睇下地鐵站一上啊，係㗎啦，佐敦細火嚟嘅啫。城市嘅火通常都細火，有好多原因嘅。一就係本身城市個大廈好多都係嗰啲防火設施撳咗先啦，佢唔會俾你燒嘅，唔會好似將來元朗嗰啲咩廢車場燒通頂嗰啲唔會啦，你冇得燒。同埋你城市你梗係近，即係消防車乜都近啊，乜都方便啊。咁好容易撲滅嘅，通常都好難大火噶嘛。明白，係啊，係啱。咁佢咪我老細咪講：哎呀，間細火望下啦，咁就叫得你去嘅細火，唔通大嘢俾你去咩？咁好合理，我覺得係。咁但係因為可能我附近，咁仲係燒緊嘅早期嘅啫，即係嗰時好直升機未到，我覺得係。咁我就好似係一上地鐵站，八卦周圍望，因為我唔識啊嘛。咁學高頭見到咪有個燒緊嘅物體啦嚇，當年係。咁就係咁影咗㗎咋。咁嗰個物體咪就係嗰張相，即係一張影響好大嘅相。就令到我認為一張相越有 impact 嘅相就越片面啦。咁我覺得都事實係嘅。點樣片面咧？因為佢 impact 太大，咁嗰張相令到你好 focus 睇嗰啲影像係嘛？係啊。咁其實好片面，因為其實側邊咩你都睇唔到。咁都影響我之後攝影嘅睇法嘅。我係越嚟越唔中意影新聞嘅，其實。因為呢張相，因為你好難知道全面嘅嘢咯。就算你而家拍片年代都係啦，你好多嘢都片。雖然嗰條片係好似啲嘢喐緊啊，好似睇到好全面嘅，都係好片面嘅啫。啱嘅。咁但係亦都可以好彩嘅。你話我當年影到嗰張相，因為我唔識咯。因為其實去到呢啲火場，應該第一時間去睇下消防車啊、救護車、影傷者㗎嘛。係。咁我戇居居周圍睇，冇做呢啲嘢。
即係你話即係屎忽撞君啊，真係啱嘅，我覺得係即係係啊。通常有經驗你就第一時間睇呢啲嘅，因為嗰啲一定有得影啊，即係一定係影到傷者啦，一定影到救護車，即係噴水啊，係啊，消防車咁。咁攝影好玩就係呢一度咯，其實即係唔會話係老師傅就一定影到嘅，即係起碼街頭攝影係咁啊，即係萬拳打死老師傅啊，有時係。係，即係用個新嘅角度嚟去睇件事嘅，或者影件事嘅。係啱啊，係啊，都啱嘅。街頭攝影都有呢啲嘅，我覺得。如果你話用新嘅睇法睇嘢，可能攝影係難啲表達咧。其實調翻轉，因為攝影都係你要見到先影到。係啊。其實好限制你嘅想像，你透視又限制你。即係喺呢個平面藝術上面咧，其實可能繪畫好啲啦，或者係畫，因為你好係啊，你好容易可以將你好個人嘅嘢表達出嚟。但係攝影好難咧，其實。但係你畫到先得喎，即係我攞。咁當然有個工藝啦，係啦，工藝都要工藝。即係我都可以胡思亂想，但係我畫唔到出嚟啊嘛。工藝啦，工藝啦。咁當然攝影嘅工藝係少啲嘅。相對啦。咁梗係啦，因為其實攝影發明都係想機械化繪畫啫嘛，所以好明顯係佢係想好簡單做到啲你要搞好耐嘅嘢咯。即係你風景畫，我對住個風景，可能畫3個鐘頭，翻到去仲要補幾筆，又幾日咁樣。攝影唔係喎，去到日頭就拆一張，晏晝又拆一張，夜晚又拆一張，3張㗎啦先。我當你拆一張相都用1個鐘啦，都容易過畫畫其實。你單單地學畫畫，一定會遠需時過學攝影嘅。full stop。所以其實攝影你話難又得，容易又得。佢容易就係你好容易影啊。係，咁個掣就係啊嘛。係啦，只要你好俾心機睇晒嗰部相機嘅說明書，我相信都好難影唔到啊，就得㗎啦。我永遠都唔會睇嘅喎，真係。冇之後咧嚇。唔係嘅，因為我有時買啲相機嗱，依家又講下，即係我近排中意研究呢啲古董嘢，即係呢啲咁樣。係。你揾本說明書睇晒佢，一定要睇晒佢。如果唔係，你知唔點用？係嘛？呢個咁靚仔，呢個咩嚟㗎？呢個係德國相機影24x24嘅，即係影正方形，用135mm。Mac 老花，大佬睇唔到嘢。喂，好重喎。係啊，用料好足㗎，好犀利嘅。Macaflex 係啦 ，Macaflex。麥加係一個德國我好中意嘅設計師做嘅。咁咧成個波子咁咯，喂。佢影24，係啊。佢最犀利咧就係譬如佢對焦啊，咁有對焦放大鏡啊嘛，係嘛？咁呢啲機咪要咁樣揭嘅係嘛？揭落去啊！佢咁啊就。跟住收翻埋睇住，收翻埋，係一個動作做晒，你諗下幾犀利？快手添可以。你睇個 mechanic 幾犀利？佢鏡頭嘅先驅，所以好犀利。個領用得啱唔得㗎？係咪吸翻埋？哦！喂，呢個真勁嘅。我相信如果唔係因為呢個係1941年，我知係啊，我應該記得係啊，1951年。死啊！我或者會得罪啲友嘅，其實我覺得呢個咧個手感咧，或者成個做工設計成件嘢咧，仲好過拉卡其實好多相機好過拉卡嘅，我又唔怕得罪拉卡，因為即係拉卡唔係咁特別好嘅啫。但係拉卡。啲 band 唔緊要啦，因為拉卡我又唔係咁中意用，二來拉卡我覺得係投資價值多過使用價值咯。所以我都係嗰陣時中意研究相嘅歷史，就係唔想俾人人云亦云啦。即係當你清咗歷史嘅時候，其實如果唔係打仗2戰後，其實我相信相機微型化咧應該係24x24，未必係24x36，因為呢個先係。可能係有攝影定義以嚟，真係一個自己攝影定義個 format 咯。因為你24x36都係喺呢個電影演變出嚟㗎嘛。不過咁樣講就講好耐啦，所以唔好掹咁遠，掹翻嚟。如果唔介意，可以報我班上堂，我會講。你
係嗱，講徠卡，佢第一步用嚟測試菲林感光度嘅儀器，正確叫佢嘅方式。一餅菲林咁大餅，佢冇嚟咁拎咁多，真係試嗰個感光度。咁而嗰個機仔就係、最後就演變成徠卡啦。可能都係同德國戰鬥經濟有關。啲相機專利，即係嗰啲日本仔抄到，哇 M 機冇得，我哋有冇撐得太遠啊？差得太遠啦。係乜你講話係教班教乜鬼班先？教攝影？教攝影，咁就首先我自己教攝影嘅概念就係、我就唔分初班、中班、高班、低班嘅。屌，冇興趣上呢班喎，我要上啲係極高班先啱我身份噶嘛。哦冇呢樣嘢。咁如果佢極如何高，是好啊？如果佢要嚟揾個極高班，佢咁麻煩，我諗下教唔教啦？係咪先？費事我勞氣，大佬講你又唔聽，叫你又唔做，做咗你又錯咁咪食啊？係咪先？即係我嗰個課程，我嗰個課程咧就係、我會即係可能悶啲嘅嚇，我盡量簡化，即係總之攝影史啦、攝影術啦、相機歷史啦，我都會講。即係攝影點嚟啊？係攝影術點嚟？乜嘢係攝影術啊？即係術語啊嗰唔係攝影術發明係法國噶嘛？啲。真係有百幾年㗎啦，真係有人將5年左右。將你眼前嘅嘢好機械化咁樣記錄啊嘛。即係你個班上面，你會係講呢啲嘢咧係係。我個歷史啦、相機嘅歷史啊，咁樣去。開頭會講攝影術嘅歷史，跟住中間教你影相，教你睇嘢，又話俾你知我點睇嘢，俾我嘅相你睇。咁跟住最後就係講相機歷史，但係就相機歷史太長啦，咁我就淨係 focus 講135相機，即係呢啲，即係35mm呢啲，係啦呢啲。我就揀咗36部，我認為對攝影歷史有興趣嘅135相機講啦。幾多部啊36， 36，你會攞36部機出嚟，即係你覺得呢36部機係對呢個135我個人個歷史係有啲關聯。尤其135有樣好就係大眾化咁開始。係啊係啊，因為我啱啱你講百幾年前嗰啲全部都係非富則貴先影到相嘅，絕對係啊，絕對係啊，窮人係接觸唔到。絕對係啊。咁所以我認為135發展係普及攝影係好咯，所以我喺嗰度研究咗自己即係興趣研究咗。哦。咁就點解我揀36部就即係貪得意嘅啫，因為一同菲林36張嘢，同埋太多我費事講唔晒，所以我即係濃縮啲嚟講應該係叫36+1，因為有一部係35mm菲林相機嘅前身，係開個幕係前身。35mm 機嘅前身，即係佢唔係用35mm 菲林，佢用127嘅。我得127係啦，我聽都未聽過咩嚟㗎？係菲林格式。係咯。佢其實出咧都係同30mm菲林鬥嘅，鬥微型嗰個競爭，即係邊個？哦。咁35mm菲林跑出，即係 VHS versus Beta 啦。即係 CF 卡同呢個 SD 卡。咁咧佢呢部相機個形狀設計就一路演變成一部全史上第一部30mm嘅相機啦。咁所以我會36+1應該咁講。咦，有趣喎！係啊，聽都未聽過。佢嘅 size 係4×6.5cm，係好屌住，長啲嘅佢啲格式係長啲嘅，因為同菲林8張嘅啫影。同菲林影8張。但係佢相機好細部。嗱，譬如120你咁樣相機咁大部啊嘛，我屋企嘅127可以同呢部差唔多，再細少少。你估佢唔到啊！佢設計8張，但係佢個 size 好大張。你係咁嘅 size 影8張，但係每一格個咁鬼巨型，即係衰啲講句話係仲好過 expand 咯。咁當然仲有一個格式叫3×4啦，都係用127菲林影嘅。哦。唔係，因為嗰陣時其實好多人都唔接受35mm㗎，因為35mm只能夠放到8×10嘅啫。當年技術，當年嘅菲林質素啊，咁依家梗係唔係咁計啦，依家就完全係另一回事啦。即係當年因為你咁差咁晒張唔得嘅咁樣，所以佢咪先有127出現啫嘛。即係佢要做到咁細部，
但係又影到大格式，大格式嘅。其實佢有優勢㗎。8張嘅圓啦， 8張嘅圓真係好撚麻煩。同埋可能有啲人影完晒，可能晒張細細張啊得咧，即係唔需要好似係啊，又要顧及你個質素咁樣。係咯。咁大眾始終都係咁樣諗嘅，咁人哋唔係諗住同你下都搞展覽啊，做 project 㗎嘛，係咪先？咁，喂，大佬1同36影30幾張，好啊，開心啊！其實如果今時今日可能唔同睇法啦。菲林機嘅話，我反而覺得127呢個 format 有得做，有得做喎。我有麻煩嘅，我買相機咧，使唔使行我先？哇，係咪火燭啊？因為我又唔想為買而買嘅，一來我唔識投資啦，所以唔買徠卡。徠卡唔好話嚇，不過人哋話我都冇所謂嚇。咁對啲講嘅話，攝影嘅世界入邊嘅話，唔係淨係徠卡嘅，仲有好多當你知道嘢嘅。當你知道歷史之後，就更加知道好多無名英雄咯。係啊係啊。咁其實我個課程都講好多無名英雄嘅。淨係呢個 design 啊。係啊，都勁啊，係啊係啊，咁冇人知佢好慘啊。我唔知佢啊。係啊，戰後都唔知去邊添。係嗱，又可以講下呢部雙鏡啊嚇。係。雙鏡機有視差，你知咯？呢度望，呢度睇啊嘛。係啊，你睇住，依家無限遠啊嘛。你睇下，個鏡頭會斜嘅。呢個係咩牌子啊？福倫達。福倫達。哦，鏡頭但係佢OK，話福倫達。同埋當年嘅福倫達。係黐線嘅，係真係黐線嘅。呢部1933年，即係90幾年㗎啦。係。咁其實佢當年係出咧就係同早幾年出嘅 Wolfenstein 鬥嘅啫。係啊。咁啊佢犀利到咧就係有時差嘅。It's Cody, mother, say my name. 當年福倫達係大廠嚟啊嘛，巨型添啊，唔係巨型咯，同埋出任何嘢都係靚得不得了，好好嘅。真係，係你話玻璃靚係都係。玻璃真係堅。玻璃靚都聽好多師傅都話，福倫達嘅大底嘅玻璃係最靚，佢話係。係玻璃。佢哋話係會，因為嗱我真係唔知嘅，師傅講啊，師傅講，佢哋話啲玻璃要自然咁擺到，係啦，自然孤單嘅。佢去到日本仔啊嗰啲，全部都冷凍技術啊，拎出嚟乒乒乓乓就整凍佢啊，所以咧密度冇咁靚，冇咁好，冇咁自然咯。喂，咁你而家有啲咩 project 咁樣去教人哋啦，跟住自己個人咧有啲咩 project 影相嘅 project 你係做緊㗎？做緊嘅最近期都未叫最成熟，未成熟嘅。我而家係影緊啲野草啊，野草，影野草，係。即係隨街野草啊！隨街即係周圍見到嗰啲雜草啊，你當係啦。嗱，其實街上面見到啲草，其實就係我本身之前我影咗個 project 做完㗎啦，我就影城市嘅盆栽。OK，城市嘅盆栽。咁係啦，咁啊嗰陣時影呢個城市盆栽咧，我就申請過，咁但係就失敗啦。咁佢唔當你係藝術係咪咁嘅意思啊？咁我又唔介意嘅，我都唔當我自己係藝術家。OK。啊，千祈唔好話自己係自稱咩咧，好尷尬。你明啊？我梗係明啦。係。咁呢個 project 咧就係叫向陽生長，我就想講咧就係即係城市嘅植物咧，嗱城市嘅盆栽，其實佢係冇自由嘅，因為你擺落去啊嘛，花籠擺落去，佢可能我種咗10盆，唉呢5盆嘅。唔怪之申請失敗啊！屌！我嗰陣時影咗好多啊，影咗成50幾筒菲林啊！用個盆栽影咗50幾筒菲林。用645係啊。係。哇！
因為我真係好想了解下啲盆栽係咩樣。我覺得做 project 有樣開心就係慢慢會轉化嘅，我好多 project 都係咁樣轉化出嚟。即係開頭唔係咁樣諗，整下就咁樣，佢就咁樣係。咁但係當然呢個係用年計嘅啦，唔會話一個月影完我話即係咩啦嚇。因為嗰個係啊嚇，因為嗰個向陽生長我都影咗好似3-4年嘅。咁依家就去揾啲地方影，唔係影城市啦，當然即係影野草嘛。咁可能去啲真係山邊啊，咁我近排中意嘅地方就係去好多靚仔靚妹打卡嘅油塘嗰度行出個三家村個石礦場，咁我就成日去，咁好開心嘅，因為每次影其實一樣嘢，同埋我今日去，隔個禮拜去，你話佢相似又得，唔相似又得。就算我企翻同一個位，點解好似唔同咗咧？明明都係草嘅咁樣，咁我就開始好有興趣啦。我絕對你明，絕對明。咁當然就係呢個都係同我對攝影覺得係最優勢嘅地方，就係佢可以用唔同格式，所以我每次都帶唔同格式嘅相機去。你用唔同嘅格式啦，你用好多菲林啦，唔同嘅菲林啦。通常都黑白嘅，彩色貴啲，同埋黑白可以自己沖嘅，係。去影嗰棵野草，係咁。嗰堆啦，堆野草，成山都係嗰啲。即係一定係用菲林。係，暫時係。大部分係黑白嘢啊。暫時係，我影過彩色嘅係，但係彩色唔啱，我好快放棄咗啦。我唔係冇試過㗎，我好快放棄咗。點解反而彩色唔啱？好個人嘅我唔中意咯，我影過㗎，唔中意啊。可能有一日我會影啊，我唔知啊。我唔會否定。冇問題嘅。暫時我覺得黑白好開心，就繼續影。OK。我又唔會預你睇嘅。即係我唔會預人睇嘅，我自己睇啫嘛。即係你影咗咁多相，你冇預俾公眾睇或者俾有我學生會有機會睇啊！當然咧，我學生都睇咗啦。因為啲好個人嘅嘢㗎嘛，我又冇咩興趣。就算你喺 IG 你睇唔到嗰啲相，因為 IG 全部用 iPhone 影嘅啫。咁當然 IG 都有影野草嘅，但係我係即係電話去影個彩色影像。你嘅作品咧就唔會喺 IG 嗰啲地方度睇到嘅。咁你如果吸引啲人啊，又唔可以話作品嘅，我覺得我其實越睇得多咧，越覺得好多相都嗰啲人影過咧。最緊要你自己係咪真係想影就算啦，即係一張相，因為影像咧唔好喐下就話作品去提升咗自己嗰啲嘢，我唔需要，即係可以叫佢做影像，但係又唔可以叫佢做影像語言，因為影像還影像，語言還語言係。影像嘅表達方式咧就唔係話好似語言咁樣講到有你我他啊咁樣，有事件有起承轉合啊，影像係無需要咁樣做。因為職業影新聞係好多見好多嘢㗎嘛。係啊，呢個咪斷捨離咯，呢個咪個哲學嘅嘢咯。你職業嗰陣時都影到悶，啊！而係斷捨離，年月日之後同埋職業影嘅嘢好多時係都好有壓力㗎嘛。係咯。影嘢就冇壓力㗎嘛。呢個咪哲學咯。即係可能你有一日啊嗰啲有啲友去鏟野草啊嘛，鏟到乾曬，咪乾曬咯，唔緊要啊！影完下個禮拜又嚟啦，生存力又強。嗱，有啲師話啦，我課程都有講繪畫同攝影嘅分別，即係我嘅角度啊。繪畫同埋你覺得係咩分別啊？繪畫可能偏向表現主義多啲，表現自己咯，同埋繪畫表現自己多啲。因為你所有顏色啊，你用咩顏料啊，你決定㗎嘛。咁但係唔係喎，我只能夠決定用咩format同咩鏡頭啫喎。嗰個鏡頭透視得一個啫喎。唔係啊，我用徠卡嘅喎，好表現自己㗎。如果用徠卡咁，應該係要拎啲限定版出去影嘅。喂，梗係啦。最緊要影完之後要寫徠卡邊部相機限定版。呢個係指定動作嚟㗎，你唔係今日先知係嘛？
我影相要寫用咩相機影咧？我純粹係因為嗰籠菲林我要記住用咩相機影嘅啫，我係唔會寫出嚟嘅。如果你係有自己嘅實力，所以香港攝影差都係一個原因係。哇！你咁大聲講都有嘅。我係講過㗎啦，其實想當年都當眾講過，我講嘢都好得罪人下㗎都。咁但係頂啊！我唔理你啦，咁我覺得係差啊嘛，咁你覺得好咪好咯，咁我都唔關我事啊。I like it，like it。唔係啊，即係我真係覺得差，即係你點解唔反省下自己日本攝影咁蓬勃？咁我哋可以做同埋香港好多優勢啊！你中西文化交合啊，真係好冇乜地方有喎。係咯。我哋可以做啲乜嘢係去？咁你要你上呢個堂咯。啊，咁咪梗係得啦。好難，係唔該晒，唔該晒。轉頭想俾翻啲台底，俾翻收翻用你，真係。但係屋企而家有人想報你個堂啦，點樣揾你先？喺個 I G 咧，你幫我做俾整個 I G 咧。OK。係啦。但係你個 I G 入邊我有，你話你啲作品有冇？你又面同你嗰啲係叫作品，咁啊內得個唔知乜鬼。咁你信我咪嚟咯。咁唔係你質疑都可以嚟嘅，可能收你8折添，因為我想睇下點質疑我啊嘛。8折啊！即係咩？嗱，呢度講過7折唔得啊，8折。8折即係意思係即係嚟質疑我嘅，嚟挑戰我嘅係挑戰你嘅。咁啊係咪俾8折我啊？咁當然你挑到我先得喎嚇，挑唔到全費話。嗱，收足全費先，挑到我俾翻2成你，好均真嘅，係啦。攝影入邊嘅更深意喺入邊，你係講嘅呢樣係對我嘅意義啫，可能對你唔同。咁我亦都希望攝影可以對好多人唔同。如果攝影對好多人都唔同，有樣好就係你先百家花齊放啊嘛。咁如果淨係跟我嗰套，哇，咁啊變咗沙龍噶咯，之後好快。即係用現有嘅嘢，即係譬如可能格式點睇嘢咧咁樣。咁但係點睇你摸索咧就真係閣下自己努力。所以你影到相俾我睇，咁我嗰個俾意見啦。係。咁但係最緊要係，我認為係我嘅睇嘢方式講俾你知，你自己再思考下。不如俾個機會大家。哇！冇咁講，大家俾個機會我咯。搞個幅畫或者俾個機會你俾大家睇啦，係啦，係我哋搞個 photo walk 咯。即係我啊，我揸嘅。 Cody, say again. I wanna hear my name.